跌倒之後嘅自我檢查，首先我哋睇下跌倒之後，如果身邊冇其他人可以點樣做？如果唔小心跌倒，身邊又冇其他人，又唔知自己有冇撞親扭傷，咁應該點做呢？首先當然要保持冷靜，然後深呼吸，跟住就進行一個簡單嘅自我檢查，慢慢開始由腳檢查到頭。首先我哋喐下啲腳趾，睇睇腳趾有冇問題。如果腳趾係冇事嘅，我哋就到腳踭位置，嘗試轉動下兩隻腳踭，睇下有冇拗柴。如果冇痛嘅話，我哋就開始到隻腳啦。首先我哋將其中一邊嘅膝頭哥慢慢屈起，冇問題嘅就放翻低，到另一邊。如果都冇問題嘅，我哋就輪到隻手啦。我哋先將其中一邊手嘅掌心、手掌慢慢咁轉動，睇下隻手腕有冇受事。如果冇受傷嘅，就將手踭慢慢屈起，睇下有冇整親隻手。如果冇問題嘅，就放翻低隻手，跟住到另一邊。同樣地，我哋先轉動下隻手腕，睇下有冇事。冇事嘅，我哋就到隻手踭慢慢舉起。冇問題嘅就放翻落嚟。跟住我哋就慢慢嘗試將隻手放喺隻頭上邊。如果唔痛又冇痛又冇任何特別嘅呢，我哋就可以順住摸落耳仔，跟住將隻手放翻原來位置。冇問題嘅，我哋就到另外一邊啦。同樣地，舉高隻手摸住個頭。唔痛嘅，我哋就摸落耳仔度，順勢摸翻落去，將隻手擺翻原位。呢套動作最基本係做一啲自我檢查方法，睇下自己有冇邊處扭傷撞傷嘅。